有冇留意到 aespa 佢哋每一次嘅妝都好似識發光，面部所有嘅 highlight 都冇放過。首先係女團必備嘅開眼頭，哇，有分別，我隻眼咧再開闊咗，有啲似橫向擴大咗隻眼。未完嘅，順住頭先眼頭 highlight 嘅位置向上掃 highlight 埋上去眼皮，有分別。見唔見到個眼窩輪廓好似再深邃咗？我個 highlight 有少少打得太高，所以我要加翻啲陰影。呢下如果係泡泡眼就要注意用量同埋位置。然後下一步就係 aespa 必備嘅呢一道光。而家我呢個位置係冇做 highlight 嘅，但係會見到喺打燈嘅情況之下咧，呢一道光咧係會自然出現嘅。所以我哋而家就要將呢道光加強，變咗隨身必備。向下面掃一掃，記得唔好掃到去淚溝嘅位置。哇，呢道光而家勁完美。下一個就係額頭，係咪估唔到額頭都可以做？睇翻面部輪廓嘅參考，會見到咧額頭呢兩側嘅位置應該係可以做暗面嘅，咁所以係會見到 aespa 額頭呢兩度咧會做埋 highlight 嘅。但係我自己就會覺得唔太日常，所以我哋相反嚟，但係眉峰微微對上嘅位置溝咗少少胭脂色啦，睇到好似皮膚透出嚟嘅紅潤。如果你都想 highlight， 就係呢一個光面嘅位置。下一步見到塊面最高點對入嘅呢一面咧，其實係光面嚟嘅，所以會見到 aespa 佢哋呢個位咧個 highlight 都冇慳嘅，都係勁反光。正常打燈嘅情況下咧，塊面呢度都有反光噶，但係都可以加強嘅，係咪？呢個係泰妍中用嘅珠光胭脂同款顏色，我會搽喺眼珠對落靠上少少嘅位置，因為我都想提升個蘋果肌。哇，佢個顏色黐線嘅，真係女團色咯。我哋加粉紅色嘅 highlighter，仲有重要嘅眉骨，成隻眼嘅輪廓出晒嚟，塊面而家真係好似着咗燈咁，黐線嘅。快啲 follow， 之後有更多化妝扮靚資訊分享。